大四起啦，就響前面褪咗出嚟噶啦。呢個時候咧，夢幻王子守住第二，但係外檔嘅阿吉內咧個走勢咧應該係過晒噶啦。咁啊而家見到咧睇下咧莫雷拉啦嗰啲話嗰隻中國鷹啊入邊啊查維斯啊中國鷹睇下頂得住，阿吉內咧步步慢慢蠶食上嚟，一對馬頂到馬頭，個鐘段時候咧就咁啊中國鷹咁啊同埋阿吉內要影相喎，咁啊睇下邊隻第一啦。睇落都係中國鷹喎，即係如果冇睇錯啊。佢雖然係啄落去嘅，但係啄落去都好似過佢唔到嘅。好近好近一對馬啊！睇就應該係13冇一隻噶啦，莫雷拉。如果10號贏就7倍，3號贏就3倍，3搭10嗰條 Q 就肯定噶啦就15倍 Q，15倍 Q。好啦，文東喺下邊噶，睇佢有咩宣佈啦交俾你啊文東。好。5月份嘅第一次賽事咧，將會喺今晚咧舉行嘅。咁啊，今晚係跑沙地噶，總共有6場嘅精彩賽事嘅。咁喺度咧，歡迎大家嚟臨咧澳門賽馬會嘅。咁啊，今晚呢個場地狀況咧就應該係正常噶，場地掛牌係例常灑水嘅。有一匹馬退出咗比賽，同大家講下。咁啊，第2場啊8號馬嘅跑得咧，因為咧腹絞痛嘅關係咧退出咗比賽嘅，冇後備馬補入。咁啊，換句話講咧，第2場咧得翻9匹馬上陣嘅。咁啊，騎師方面今晚咧就史文樂停賽復出嘅，咁啊騎足6場賽事噶吓。咁另外啦，杜西奧咧近幾次嘅賽事咧都有頭馬見面噶，特別係沙地嘅賽事裏邊啊。咁啊睇下今晚咧佢有4匹坐騎裏邊咧，睇下有冇機會咧再度交出好成績啊。咁啊見到咧就啱啱聽到咧就打鐘上馬啦吓。咁喺度送上第1場嘅精彩晨早片段，祝大家好運。先睇隻才藝都係老咗啲嘅吓。而家最大問題佢會唔會用翻嗰招搶放啊？都好少搶到嘅呢隻馬。咩好少嗰次跑第2咪搶咯，就係咯。咁而家佢用唔用嗰招啊？而家問題。奇啦嗰次都。佢用翻嗰招，我覺得好噶喎。嗰係又好，係又好咯。好啦，睇下風極時機。江甲伯。有啲過重嘅，而家馬會講緊一枝獨秀啦，佢都要靠追嘅，不過馬狀態其實一路都係靚嘅，穩定先啦，近期最緊要穩定嘅啫。噴射寶一睇唔係神操片，現場嚟佢而家。現場嚟噶啦，噴射跑到先啦。咧，其實都係要搶前會好啲。不過你個14檔真係幾難搞嘅，一早出咗去先。佢真係要搶錢，難搶喎14檔。好啦，睇下呢一隻唔穩定嘅馬，但係臨場咧見到佢嘅狀態都幾好嘅，因為雷電手啊。不過佢點咧就真係唔知啦。即係二象馬都喺度等緊佢。都近期真係近期跑得曳嘅，但係即係呢個分啊，冇話呢個分啦。佢落咗班半噶啦，呢個前幾場嗰啲5班佢其實都可以喐手噶啦。上一場嗰啲50分賽事啊，4、5班嚟噶嘛，4、5班而家落到嚟5、6班，1號啊出咗去一登龍門，睇馬就都好似未得嘅。佢都係會搶放噶啦呢隻，佢應該會搶喎。如果睇佢最近嗰種所謂試馬嘅跡象啊，都係3歲馬都好似真係亂啲，即係個氣量嘅問題啊！你而家跑到1600，個氣量可能係未必即係可以係應付到1600噶。好啦，拖翻轉頭咧，就因為普健士喺嗰邊準備上馬噶。好啦，其他啲馬一路出去啊，睇3號啦。才藝啊，真係老就真係老啲。才藝因為佢真係退化啦，所以佢冇咗嗰個逢馬過馬嗰種天馬行空嘅入地直路啊。咁啊反為真係前一場啊真係俾佢搶下好噶喎。好啦，睇下10啦，萬紫千紅唔識噶。呢隻又係古古怪怪啦，搞掂一次啫佢，跟住又回復真身，贏過一次沙地，但好鬼慢噶嘛，啲全部喺個後邊。今次個2檔懟唔懟到出嚟咧咁，我睇都係問誰。
佢都係慢開。嗱靚咧就呢啲馬靚啊！你睇隻四號紅光甲霸幾鬼靚嘅啫，紅光佢而甲霸家摸到條路噶啦，一味專攻沙地長途啊！幾鬼有力啊！嗰啲肌肉，你喺個圈度，頭先特登都唔睇莫雷拉點跑啊，睇下隻紅光甲霸，專攻沙地長途啦，而家跌埋心水。而家唔知講緊咩啦，佢哋哥喺度啊，係嘅，幾句句啊，唔知道啊，好啦，唔睇佢啦，睇隻5號啦，勝利金都係冇乜準則可言呢只馬，都係慢啊，佢都係喺後邊嗰堆，咁就一路壓住沙，咁就唔知幾時拉出去打上嚟咁啦。亦都唔知佢幾時用咗嗰段喘勁噶喎，真係。係啊，啊有時你喺直路見到佢咧，就差唔多佢會近噶咯。而家咪就係話呢馬咯，都追得好勁。但係有時見到佢喺度，佢又追唔到嘅。佢初配臨海啫，唔知佢跑成點噶嘛，仲係嘛？一路佢哋都指驗唔到呢係馬嘅，唔知點解。今次又擺個臨海，可能冇人都唔定。好啊，風極時機，上一次都叫做砰砰聲走上嚟啦，1500係嘛？都可以擺前面跑嘅呢只都。未好過㗎草地啊！咁你突然間爛地佢都掟得上嚟嘅，咁你話沙地佢先至起家嘅，咁即係話隻馬有狀態啦。即係叫做露咗光啦嚇。我哋睇翻佢近2場交沙地1600咧都近嘅，但係佢唔止露光喎，呢個風極時機啊！上一次仲有飛嘅喎，係目露凶光。係啊，佢真係露多少俾你睇要收銀嘅喎，爆咗兩馬，好似喺個海度撈上嚟咁啊，唔敢要啊啲馬。近呢幾場沙地都係輸得比較遠啲。呢場嗰對白玉就睇落麻麻地啦，都看到好緊要，滴緊水。好啦，嗱呢隻銀合金啦，銀合金又唔係好曳嘅喎，臨場見到啊。佢唔係冇得諗嘅馬嚟㗎，因為佢自從即係佢跑翻長啲嘅路程，跑均速啦，佢都有幾場係有多少威脅力咁嘅。不過隻馬就本身佢係水咁解嘅啫。又轉翻獨立馬房啦，咁就真係睇下佢點啦嗱，佢隻馬狀態唔錯㗎，真係個水字嘅咋。睇下11一枝獨秀，頻頻都追過第3。一枝獨秀好似轉咗件衫咁嘅啊！嗰陣時都唔係呢件衫，係橙袖啊！馬素利嗰邊可能去埋啲嗰啲咩，即係去埋嗰扎嗰度啦吓。即係咩跑得啊？即係咁嗰扎，又唔係跑得。1300贏馬嗰隻咩啊？嗰隻戰無不勝，戰無不勝啊！你講戰無不勝啊！嗰啲咁嘅衫啦，係咯，睇個樣就知嗰啲衫下。好啦，睇下12啦，時尚態度呢隻，我唔敢炸死佢，但係咧你買咧又唔敢買。我喺樓下見到佢咧，個神色幾好嘅，不過係個路程慢滿啲嘅啫。即係12 12啊！哇！呢一組馬睇下現象，越睇越啲馬咧就好似隻都有啲機會。呢場其實啲狀態咧都即係好多匹馬嘅狀態唔錯嘅，喺樓下睇下。白玉天下啦，白玉天下都係唔要咯。保加利都好似搞佢唔掂咁。少見啲啊！過咗喺摩度跑3場都跑得好差嘅。好啦，睇下第4場嗰個新加坡嗰個排賽，跑第1名呢就係10號
中國英嘅獨贏71蚊，位置16個6。第二名就係3號嘅阿吉內嘅位置就係12個9。第三名1號夢幻王子位置30蚊，連贏151蚊。三重彩3510蚊。位置嘅3搭18啦，5蚊1搭17啦，4蚊1搭3 72。馬寶正獎439蚊，安慰獎180蚊0毫。好啦，睇埋呢只啦，真係仲有隻眼鏡多彩，藍燈係啱啱着咗啦，戴住個頭罩就耳套，唔知點樣啦。我哋要揀馬咯喎。呢場馬就以呢隻機會最差噶啦，眼鏡多彩。揀馬啦。我要11啦，一枝獨秀。好啊，要隻5啊，勝利金啊，冷門呢隻。才藝要長藝都唔要夾霸，你要埋咯，要咯，要唔要啊夾霸咯。咁啊3、4、5、11啦，頭場澳門嘅賽事我哋介紹啦。我以為佢會揀隻夾霸噶嘛。唔係呢隊都揀嘅，即係你一枝獨秀啊，嗰啲都好正路嘅馬。正路係咯。為咗支獨秀上一場係跑緊40分頂嘅賽事喎，翻嚟跑第3，今次係跑30分頂。佢就次次都追咯，睇下追唔追得切咯。佢包括佢贏馬嗰場，佢其實都係追嘅。呢馬就呢場就真係好多馬要靠追嘅，被動少少。係。佢哋才藝可能一放咗出嚟咧，仲有啲馬要叫住糊先啦。可以揀嘅，譬如啲風。唉，才藝我真係希望佢跑嗰場放咁啦，我唔希望佢追嘅啫。但係而家唔知啊，我覺得黃俊峰放佢嗰場真係放得好好，因為呢隻馬已經好似冇咗嗰個殺手鐧嘅啦，要追好似問啲。因為又好奇怪，佢前一次嗰次突然間佢居然擺喺前邊，從未試過嘅。唔係呢場都係嘅，咁點解唔繼續俾黃俊峰咧？嗬？唔知㗎喎。咁啊，佢史文樂，史文樂，你搶咗人哋嚟騎史文樂，佢仲有其他啲馬揀嘅，咁啊晉峰俠都冇馬騎嘅呢場。黃俊峰係咪停賽啊？好似係停賽喎。再係黃俊峰印象中就好似係啦。停4日啊嘛。係啊。佢神操啊！佢個衰鬼佢唔神操啊！係啊，抵佢死，唔係抵佢死，即係咧，你即係應該翻工嘅，梗係俾人定咗啦，啱啱啊？入閘得罪起啊！真係入閘啊，係啊，都唔記得咗呢單嘢添，真係啊，係啊，真唔打攞劈。好啦，白玉靚馬仔就想入閘。咁跟住咧就時尚態度啊，呢個開上去啦，一枝獨秀都搞掂咗。咁其實咧就萬紫千紅咧都一早等緊噶啦，都順利開咗上去入閘啦。然後咧仲有隻才藝喺中間。好啦，咁啊繼續啲銀合金啊都搞掂咗啦，一登龍門都開上去入閘。勝利金，咁啊豪江甲霸都搞掂，繼續開上入閘咧，有啲風極時機，風極時機眼鏡多彩，眼鏡多彩又行翻出去出邊咯。風極時機都搞掂啦，好啦，眼鏡多彩都入埋去啦，閘咧都阻住好多馬，噴射寶喺個大外檔，好啦，雷電手，雷電手未入到，後邊都仲有隻14號嘅白玉天下都未入啊。好啦，雷電手搞掂啦，最尾入閘啊！白玉天下，見到你一枝獨秀咧，有少少扭計咁，但係都唔怕啦，都喺個閘裏邊嘅。第一場賽事咧入齊閘啦，5、6班就跑呢個1600米準備。
黃旗舉高一起步嘅時候咧，見到較為快啲嘅咧，裏邊就一登龍門咧支咗出嚟啦。豪江甲八追上嚟呢個第二位史文祿都係搶嗰隻財藝啊，喺個外檔度喳喳聲上咗大外檔冚上嚟嘅咧，仲有隻眼鏡多彩啊。咁然後後啲嘅馬咧先見到啲銀合金啊，咁再後啲堆咧先見到白玉天下咧就喺個內檔嚟嘅。咁啊外邊咧仲有啲風極時機，咁啊然後咧。嗰啲馬就後啲啦，萬紫千紅啊嗰扎咧就出閘咧就喺後邊嚟嘅，咁咧就拍住啊嗰啲喺後邊嘅咧，仲有啲噴射寶啊嗰啲咧就走緊個外檔，咁啊出閘再為慢啲嘅話咧，先見到咧啲時尚態度啊，睇住一枝獨秀咧都幾後下嘅話，而家拉咗出去外檔嗰度拍住呢個雷電手啊嗰啲噶，包尾嗰啲就係啲勝利金嚟噶，去到對面直路嘅時候，喺前面度仲係隻一登龍門咧就拍住隻財藝啊，出邊仲有隻呢就係眼鏡多彩係三隻貨，一個馬位跟住嘅咧就豪江甲八咧就喺呢個內檔嘅中間啊，拍住佢哋一齊嘅呢就呢隻銀合金，咁啊然後外面啊話喺蝕位都走啊，隻風極時機咧踩緊油啊啦，喺個外檔嗰度著聲啊上緊噶啦，然後後邊咧先仲有咧嗰啲萬紫千紅啊，再後啲都眼鏡多彩係一路褪啊，入嚟直路嘅時候咧，哇後邊啊呢隊啊嗰啲撞到啊勝利金嗰啲撞到平拎白能，喺前面咧仲係佔先一登龍門守住個第二位嘅財藝啊，後邊一路打上嚟嘅咧，見到係隻銀合金啊，咁啊然後咧其他啲馬咧再衝上嚟嘅，先見到啲噴射寶啊，外檔衝上嚟，仲有啲萬紫千紅啊，再打兩邊嘅時候，銀合金喺前面招咗出嚟，銀合金第一，一登龍門第二，第三名嘅咧就係呢隻萬紫千紅，萬紫千紅喺個外檔啊，眼鏡多彩就到咗馬轉彎嗰度，吓，黃北如眼鏡多彩跌咗落嚟啊，後邊嗰扎所以啊拉到皮拎白能啦吓，阻晒後邊。最後就大野滿贏馬喎，8號馬銀合金啊，最後獨贏3倍啊！呢個馬佢跑均速8-10啊，跑均速6，第一號真係放下真係到咗喎。 18嘅連任位係35倍啊，都好多馬影響。 3倍就好，即係哇成扎馬掟晒出去啦，勝利金啊全部掉晒出去啦，俾嗰隻眼鏡多彩黃不如。喺嗰度啦，變咗有扎後上馬啦，就追即係都影響咗嘅。後邊都好多隻馬追緊上嚟噶，萬紫千紅啦，咁啊中間亦都有嗰隻風極時機，裏邊仲有一隻噴射寶啊，白玉天下黐難，冇啦，隻財藝老啦吓，彈下翻到都係擺咗前面係嘛，3倍贏馬。即係你話睇翻前面嗰段咧，譬如一登龍門啊，11有咁曳嘅咧，影響咗啊墮馬嗰度。都影響啊，係啊，成扎。不過你一早都唔飛喺晒出去。前邊啊，佢係梗係喺後邊。最慘嗰段路程係全部馬一齊加速啊！而眼鏡多彩放頭，跟住慢慢越跑就越褪。萬紫千紅第三名都萬紫千紅。唉，呢隻真係。嗰陣如果有時間嘅話，可以睇一睇佢跌落，點解會跌落嚟喎？嗰下佢原本放頭走嘅，咁但係一路褪。跌咗啦，呢度已經。跌咗阻晒後邊嗰扎啦，嗬！見到撞埋一堆啊，後邊嗰啲勝利金啊，嗰啲都撞到皮拎白能。隻2號都2號咗啦，最緊要啊，2號都唔騎啦，一雷電手已經嚇破膽啦，已經。最緊要個人冇事啊，又唔使驚嘅，又唔係自己跌落嚟，自己驚嘅。都亂一亂噶，人哋跌落嚟要揼兩腳先咁啊嘛，個心要咁樣先至可以過噶嘛，呢啲關口啊。咁你話如果做騎師，人哋跌馬咁揞住自己對眼，咁咪點咧？好似啲阿姐咁，喂後邊嗰都唔敢冇用啦，都唔敢騎噶啦。好啦，睇下哇！賽事嘅暫定派賽線啊，跑第一名8號馬嘅銀合金啊，獨贏派34蚊，位置係派15個8嘅。跑第二名1號馬嘅一登龍門啊，位置係派36個半。跑第三名10號馬嘅萬紫千紅啊，位置係派60蚊正嘅。連人位188係派383個半啊，三重彩8號、1號、10號係派數一數先啊，143283蚊。跑第4名係6號馬嘅風極時機。頭馬跑出時間1分41秒半啊！第一贏第二一條頸位，第二贏第三係兩又4分1馬位嘅。哇！三重彩，話時話喎，呢4萬幾銀合金啊，最後大熱門啦。咁但係
即係條 Q 都383蚊都，我覺得嫌少，因為你始終一登龍門你都未證明到佢自己嘅實力噶嘛。喂，不過最近呢啲譬如側身馬咁咧，即係九毛表現啦，落到嚟呢個30分頂嘅賽事咧，就即係陸續交出好成績喎。咁啱啱上個禮拜嗰隻皇家寶又係落到嚟呢個評分區打開勝利之門。我以即係為咁計啦，皇家寶我覺得就突然啲啦。啊呢隻都有跡可尋，佢最近兩場真係試馬嘅，你睇佢係嘛？係皇家寶真係完全都未試過，又唔知佢點突然間但係你係最弊1同埋隻10號，你係諗估計唔到啊10嘛。就最難估啦，啊即係1你都有，仲有即係仲有得諗下㗎。一你都知佢放嘅，佢放係啦。咁同埋你就算銀合金，佢過往都係跑均速大步噶嘛，呢隻馬係咪？不過10都可能係即係受惠於咧佢墮馬，即係其他馬影響咗。都可能係啊，一紮後上馬全部影響到啊嘛。係啊。好，睇翻睇第二個角度喎，係啦。一陣間喎，一陣間有得睇啊！咁啊呢場亦都係咧銀合金響澳門咧第一場嘅頭馬嚟嘅，開齋啦。銀合金未贏過嘅咩？未喎，最低跑第2嘅啫喎。係啊，今季跑咗2場，第2場第3嘅。好啦，睇下重播嗰度。我呢度已經卡一卡噶咯，好似隻鹿後邊喎，跌落嚟啦已經，喺隻嗰隻係風極時機嚟嘅。機啊嘛，哇！如果跌呢度就危險啊，勝利金啊要避啊，避咗，但勝利金係睇到啊避咗避咗。。咁啊將所有馬揈咗出去外邊。墮馬嗰個感覺就係一跌落嚟，好似有架大卡車咁樣迎面後邊嗰啲啊，碌到嚟啦咁樣，電嗰個感光手勢覺就咁，係咯。咁啊等緊影頭馬上。真係一個，希望佢冇事啊，黃不如跌落嚟。好啦，我哋先睇咧頭場嘅正式派彩啊！跑第一名8號馬嘅銀合金，獨贏派34蚊，位置係派15個8嘅。跑第二名1號馬嘅一登龍門啊，位置係派36個半。跑第三名10號馬嘅萬紫千紅啊，位置係派60蚊嘅，連贏位1搭8，係派383個半啊。三重彩8號、1號、10號係派143283蚊。位置 Q 派彩1搭8係派147個半，8搭10係派415個半啊，一搭10係派412個半。影頭馬上啦，佢跳落嚟嘅啫，頭先嗰度，佢一路褪嘅，點解會褪咗落去？佢帶頭啊嘛，咁奇怪噶。佢就佢褪咗落去知佢會風極時機斷㗎個啦，籮柚度，係咯，然後跳落嚟嘅咧。斷就會斷噶啦。問題即係佢嗰度頭先，因為太過已電光火經石，係發生事故嘅時候啦，嗰個鏡頭啊，哦即係我哋去揾緊馬嗰時，已經原來一蝦已經落樓啦。一轉翻肥冧即贏喎，係咯，唔使俾塊布冚住喎。由丁夠轉翻林夠即贏喎，啊真係，個丁扣嚟嘅咩？唔係布扣咩？咁佢又寫個丁噶，明噶啦，大家都係丁噶，馬會怪得寫丁啦係嘛？丁啦，咁寫都寫個丁字咁啊。咁啊，鏡頭一轉就去翻新加坡咧，跑睇當地嘅第5場賽事啊，2歲馬跑1000米，4號馬退出咗喎，有信心啊，得翻10匹馬上陣。大熱門就係10號馬嘅潛龍進區啊，最易噏個名啊，居然嗰隻退出。 2倍半啊！大熱門係潛龍進區啊，10號馬。進區一出就跑第2啦。
另外有飛嘅馬咧，就有7號馬嘅日中帝國咧，37蚊嘅前門，為咗轉咗個大熱門，6號嘅馬嘅紅河石喎，卓呢哥哥坐騎，我哋呢度啫，唔係嘅，嗰邊係7號，日中帝國大熱門嚟嘅，嗰邊啊，佢唞咗2個月，即係中帝國，咁但係似乎日中帝國有根據過呢隻潛龍進區喎，因為佢上次跑草地啊嘛，潛龍進區啊，係咯，日中帝國就真係膠沙嚟噶嘛。唔係啊，紅河石啊，紅亮石就話買啫，紅河石買乜鬼啊？啊，真係喎，咁都要捧下場噶喎，爭個字嗬，係咯，可能同我有啲親戚關係都啲筆畫少啲添啊，仲有啲馬係咁噶嘛，即係個名差唔多啊，或者同自己啊咁啊會買捧下場。嗯，仲有1分鐘時間啫嘛。好啦，影住呢匹就係7號馬嘅日中帝國，初配莫雷拉嘅，初出就響場交手地1100米度翻嚟跑第2名。頭先行一路留意住一隻2號啊，龍苑啊，嗰隻馬我幾中意，不過就冇乜飛。兩隻龍喎呢場啊，許兒出一對嘅喎，我要隻2啊，雙龍啊呢場。龍苑係嘛？着雨褸啊！我見到個工作人員喺度着雨褸喎。哦，嗱，攞把遮出嚟啊！呢個着恤衫呢個啊，即係戴套啦，除咗個套而家。啊，個遮梗係戴套遮有套噶嘛，咪咯。啊，我想揀埋許兒嗰隻喎，龍運99喎。雙龍出海咯，唉，咁啊好簡單。12日中咁你唔係三龍咩？日中帝國127，三龍啊，仲有隻潛龍啊。 1270，揀埋噶啦。帝國三龍，哦，呢場好簡單。入閘添啦。入緊啦吓，咁啊已經見到有潛龍進區。順利入咗閘噶啦，咁啊大部分啊都入得幾順利喎啊！雖然話呢啲咁嘅側身馬，2歲馬跑1000，野衝鋒都入埋，咁啊跟住再入閘嘅馬匹咧就榮耀邊緣，差啲落咗樓唔知。哇！嗰隻龍運都話輸99啦。爭咁遠嘅，好龍運99，準備入閘啦。咁啊，另外就日中帝國準備入埋，好啦，咁啊都差唔多啦。龍運99，褪咗半身入咗閘噶啦吓，咁啊爭少少，拱埋入去啦。好，咁啊後邊拖埋嚟就紅河石，好似嗌我咁啊，真係。搞掂晒啦，係咪第5場落2歲馬跑1000米，隨住準備。一出閘嘅時候咧，就見到日中帝國比較快少少，但係300裏邊羅伊已經搶咗出嚟，而入邊內檔嘅傑魅力亦都相當之快啊！咁跟住褪到中間位置咧，就紅河石後邊咧就咪輕輕追下啦，咁亦都見到啦，咪另外就潛龍進區啦，咁啊跟住拍住嗰隻咧龍運99，咁啊飛出外檔嗰隻咧就係綠野衝鋒後邊咧咁啊先係見到啦，咁啊另外嗰啲就榮耀邊緣啊，咁啊龍苑啊嗰紮馬咧比較後啲噶啦。好啦，咁啊睇翻前邊先啦，而家見到隻羅伊咧都搶得幾快下，擺前面計着數先啦。日中帝國搞咗第2位度，然之後內檔咧傑魅力中間位置啦，咁亦都見到咧鹽湖鎮噶，鹽湖鎮後邊啦外檔啦，亦都見到咧就潛龍進區啦，咁啊大外檔啲仲有隻紅河石嗰啲紮馬啦。好啦，last最後直路嘅時候啦，咁啊已經見到啦啲日中帝國咧輕輕喘咗上嚟噶啦，羅伊勝在夠快，都挨住第2，但係入邊內檔咧就鹽湖鎮啦，越追越近，睇下過唔過到先。過終點時候日中帝國第1、第2名要影相，鹽湖鎮可能係9喎，後面嗰隻高水啲喎。
睇狗嘅好似高手嚴湖真胡真同埋羅伊影相咯。日中帝國佢係真係有根有據嘅呢只馬，即係如果睇佢哋，加上莫雷拉啦，冇辦法啦。人又紅，馬亦都有呢個場地根據。 7-9-8倍啊！如果啱就7-8好分喎。但7-8帝國啊45冇龍喎，呢場係真係攞命啦。咩龍都冇喎。去住嗰啲龍啊變晒鼻涕蟲，有冇搞錯？一條龍都冇喎。一條龍都冇真係離晒譜嘅真係。斬龍喎，斬佢晒轉喎。彎前嗰度揾，咦啲龍去晒邊啊？好啦，到我哋啦，睇睇。第二場啊，喺特別賽係跑1350米嘅。唉，呢日快樂力量嗰啲係更好啦，冇咗跑得就真係。應該呢場係執埋一邊啦啩。呢場係執埋三邊，頂足而三，即係睇落啦。冇咗隻跑得嗬。呢只第二隻啦呢隻，第二隻好準啊。做咗幾次二哥噶咯哦，嗯馬會宣布啦，係啦開龍啲坐騎要逆配嘅，換幾浪因為呢場都有隻神聖之星。咪諗住佢自己跳落嚟嘅啫嘛，佢都受傷喎。嗱，呢兩次嘅賽事咧，12場嘅加埋，係最好度呢場嘅，一度就度咗4隻出嚟噶啦，即係當然有跑得嗰個時候啦，係嘛？嗯，咁而家冇跑得，你咪得3隻咧就係咁，係冇噶咯，即係你度馬你一睇，喎，係咪就係咁簡單呢？嗱度就係咁啦，你仲有咩本事度隻出嚟咧？冇即係咁簡單啊。有我負責度。唔係咁，梗係有啦。但係我意思係比較上突出嘅馬，嗯，係咯，即係唔係？其實有隻嘅，即係你揀與唔揀咁解嘅啫。嗯，嗰隻絕影無絕影啊，影無影係啦嘅，真係好鬼靚嗰啲模式。啱啊。你咁嘅表現唔愛咁噶嘛？因為佢真係佢跑沙地真係好似唔得咁啊嘛。我一陣睇真啲啦，隻絕影無影啊！唔係，即係我意思唔係馬有得揀嘅，唔係冇。我即係意思12場嚟講啊，即係度到揼冚嘅，嗯，就係呢場噶。喂，咁你而家冇噶，你冇咗隻跑得，你咪揾嗰隻頂上去咁解啫嘛，係嘛？啊，即係睇馬就咁，因為好少度馬咁揼冚噶嘛。好啦，嗱呢隻3場跑第2。咁你話啦，係嘛？幾堅挺啊！呢啲馬真係剪咗毛啊！佢上一場難度幾高啊，14檔翻嚟跑第2嘅。係啊，佢場場都喺度，咁真係即係好少話度4隻馬咁一度，咁就係嗰4隻咁。好啦，睇下3號啦，勝利萬象。繼續啊哇！而家頂頭熱門啊，你啲飛都算勁啊！哦，咁啊，真係出乎意料。我真係諗住14會熱。佢剃咗毛。係咯，14會熱過佢喎，諗住。睇隻4啊，金牙食力。咁如果金牙勝利，佢可能史文樂都可以揀嚟騎嘅，咁佢唔騎隻勝利猛將，可能咁樣咯。但係金牙勝利都唔曳嘅喎，擺個杜西奧同你咬緊手瓜嘅喎喺度，咁佢假假地都贏過呢個路程啦喺度。嚇，同落埋雨噶咯喎，出邊。我哋啊，我哋有啲雨啊。呢個馬防穩到杜西奧上去個成績幾好噶，今季。杜西奧鬥志好啊，近期。其實近幾次沙地嘅賽事咧，杜西奧咧次次都有馬贏嘅。7號摩登時尚都話呢大敗嘅，真係好參差嘅。你嗰啲咩踏雪赤兔摩登時尚、神聖之星，上個禮拜如果唔係
二冇發力，嗰隻冇問題跑第尾添嘅真係，咁點會有得揀？即係嗰隻馬係嘛？所以阿石一講我都諗就係絕影無影嘅，真係。唯有係佢啊！就係咁。仲係影住隻7號馬嘅摩登時尚，今次係初配賽2冇嘅，亦都係初跑呢1350米。第一隻5號啦，絕影無影啊！佢真係你睇佢草地啊，有少少扶搖直上咁嘅喎。一轉跑沙地點解會咁？真係哇，好靚啊！啲模式咪就係話咯，合立令。而家即係嗰個賽績問題啊。係咯，就係跑3場沙地3場都完全同草地爭咁遠嘅，點解？咁但係而家仲有樣奇怪，點解佢又仲要跑沙地咧？係咯，如果即係慳分係咯，如果個賽績真係唔得。咁佢報聽日草地都得噶，嗬？係咯，咁定係根本唔係話沙地唔得咧？定係又係想用嗰招咧，去到30分頂先嚟喐手？咁會唔會佢近過噶啦？好快減分咯喎！佢第二次上陣已經近喎嗰場啊！好似百事快咁咯，跑2場爛地都冇影嘅，繼續跑啊！咁嗰場爛地咪一黐爛咪帶翻嚟啊！又贏係啊，係咯。咁佢都輸咗2場啊，以為啊隻灰馬唔識跑爛地咁咯。但係佢都輸得近噶，即係嗰隻百事快。啊，咁但係佢而家係個賽績係真係輸得好遠噶，絕影無影跑3場沙地。唔係輸得遠就唔近得，唔贏得㗎嘛。唔係咁係啦，但係你睇佢草地啊，嗰場初出第7，佢其實輸4個零馬位啊嘛。但係真係3場沙地輸咁遠，唔知啦，真係。踏雪赤道又係揀唔到，咪佢跑過第2啊，草地都第3咯，咪草地咯，就話今日有啲飛啊，今日唔係冇飛啊，真㗎。咁你冇啊，你冇馬啦嘛，除咗嗰3隻係咪先？但係馬房出一對啊呢場，嗰隻仲曳啦，好似踏雪赤道嘅啫，冇乜。好似踏雪赤道直情係，但係踏雪赤道啲飛勁熱過佢嘅喎，真係一隻17倍，一隻20倍啊！突然間瘦晒嗰隻路啊，好奇怪啫。而家臨場睇個馬身，你覺得佢瘦？冇問題，唉，士別幾日，你真係識變咩？唔通啊？再跌多10磅啊，冇問題。冇得要嘅，上個禮拜入嚟直落喺尾嗰度爬，都有啲小雨點啦，小水滴啦。飛山上馬就換咗人嘅神聖之星，係天紅，可能走入嚟都唔定噶喎。睇賽績就好似問少少啊，咁即係換咗人啊嘛。但係佢真係又係輸9條街嘅喎。你如果黃不如咪繼續咯，即係咁咯。呢個就肯定添啦。但係而家睇佢都唔似啊，呢隻馬就好啦。金馬4力開出去啦，跟住佢，跟住個神聖之星啊！3部啲飛真係好勁喎，而家就勁得滯啊！一事前諗住頂足2-3噶嘛，點知俾佢頂鬼晒。依家有翻20蚊嘅啦，頭先冇20蚊嘅。咁咪應該回翻啲嘅。喂，而家2號都有啲飛喎，1、2、3、4。如果睇2號啊，呢個人就而家騎隻豬上去都有飛嘅啦。因為佢最近2次都起碼嚇。咁佢頭場嗰啲佢隊入嚟啊，一龍得燈籠門咯。翻去跑第2㗎，一燈籠門。咪咯。
諗住佢都係兩腳一蹬咁樣，兩眼一伸咁嘅啫嘛。新加坡第5場嘅賽事派咗作實嘅。係啦，咁我睇睇啊，第5場跑第一名呢，就係呢隻7號嘅日中帝國獨，贏就26個半，位置13個6。第2名就係9號嘅鹽湖鎮啊，位置22蚊。第3名就係8號嘅羅伊，位置49個半。連贏派80蚊3重，咗3323。7、9嘅位置 Q 啊，咁啊56個半啊，7、8就127個半啊，8、9 182蚊。孖寶正獎233個半，安慰獎615個半啊，安慰獎好分啊。哇，隻9號，梗係啦。阿立以為雷電手添嘛，都係嗰件衫，係不過雷電手都喺後邊阻到亂晒龍啦。咁你喺個尾嗰度都係想俾人阻噶啦，順勢。結果心想事成。咪咯，心想事成。唉，就阻唔使問啊嘛，翻嚟冇嘢問啦。唔使咁多手尾跟啦。莫雷拉啦，攞獎啊嗰邊，喺塊玻璃度睇到啫，可能杯賽啊咁頭先嗰場。好啦，即係2號出去啦，摩登創意2號啲飛照嘅真係又係過分咗，你睇佢而家大熱位置嚟，係咯。咁即係如果講位置真係1、3、4，任何一隻都冇理由會差得過你啊！呢啲又係奇奇怪怪嘅啫。奇怪嘅嘢又唔係今日先有噶咯，咁係周時出現。嗱呢隻3號啦，我未揀貼士噶呢場，未揀好噶。咁啊，再一棍分鐘，咁你而家要絕影無影定摩登創意先？其他冇得諗。3、4都1、3、4揀咗啦。好啊，你梗係跟個皇家嘅1、2、3、4，係咯。唔係佢最大問題真係沙地輸得太遠啦，絕影。唔係啊，你如果揀隻5嘅咧，你又話有啲又話要埋隻6，咁你咪已經餓啦，不如一刀劈咗佢，淨係要隻2咁冇人，開翻條蛇，冇人。我絕影無影我都要等，即係等佢草地我先再。我都覺得佢真係而家可能係咁。呢啲馬係個樣好靚喎，一路望一望以為隻亂髮添。哇，又咁緊要係啊，個樣無影係嘛？係啊，絕影無影真係似嘅，似樣嘅。我以為差唔多識啫。一亂髮嚟到咁又係咁嘅，又係好有脾氣啊，又係難操啊。佢去到今季先係開始識跑嘅啫。好啦，一掉頭上去，縮2步。睇下杜西奧執雞啊，執出嚟金牙勝利，你冇辦法噶，你一個騎師只能夠騎一隻馬嘅啫，係嘛？跟住呢隻換咗人嘅神聖之星，換咗余建雄啊，建雄啊，過3磅喎，冇問題，即係冇磅減噶咯喎，孭翻114。佢黃北如都係做114嘅咧，冇申請過磅，黃北如唔係啊，佢即係冇3磅，唔使咩噶嘛，佢減3磅啊嘛，結果唔減咁咯，即係而家佢哋嗰站咩卡格斯啊嗰啲都係做翻114嘅啫嘛。係，但係佢如果事前驚咧，佢有我哋個排位有個三角嘜噶嘛。哦，即係阿萬子千龍頭場啊，時尚態度嗰啲有噶嘛，呢有場都有3個嘜噶，即係嗰隻跑得都有，不過佢退出啫嘛。如果你冇3個嘜，你臨場過磅罰錢噶。唔係你嘅嗰個跑得就預咗噶啦吓。啊，跑得就但係佢而家陣前易帥就冇所謂啦，唔使罰嘅呢啲，因為試過噶啦，你唔申請個3個嘜，做唔到磅就罰噶。喺嗰張報名表嗰度畫個3個嘜，個排位嗰度係係都畫個3個嘜落去啫，畫落去。有啊，咁啊，揸寫落去，自己寫咗俾董事睇嗱，有啊，有3個嘜啊，佢又唔過喎，咁都得噶。
剪咗毛啫隻馬，但係啲毛色幾靚嘅。如果睇嗰四隻腳啊，係啊，呢隻三毛都養得唔錯。勝利猛將係啊，一出嚟就睇到。仲係新剪嗰隻啊！嗱，繼續睇啦，呢隻就係勝利猛將。睇下啦，頭場史文樂，結果咧都冇令你失望，佢都係放係嘛。咁但係馬始終都係老啲咧，冇辦法嘅啦。咁有陣時放咧，真係如果擺個見習生咧，減5磅7磅咧，佢可能仲會近啲都唔定嘅。就好似因為你冇乜幫助噶啦，你擺個史文樂同擺個黃俊峰佢冇一樣嘅啫，係嘛？同埋我睇法就可能佢上次嗰場佢就盤死冇大害咁咯。係啦，嗱，藍燈啊，啱啱着起，仲有分零鐘2分鐘。大熱門在3號馬嘅勝利猛將啊，獨贏21蚊，大熱位置都係佢，11蚊起步到14蚊嘅。隻摩登時尚喺度試踏腳，咪有蔡義武喎。如果你宋安咧吓，就可能又今次唔係賴馬咯，賴人咯。點解你騎親個安都鬆？呢場兩隻摩登啊，一時尚，一隻另外一隻咧蔡就都係10磅嘅保健士啊。兩隻摩登俾兩個10磅仔立晒，乜唔同馬房啊？係啊，但係都係同樣摩登。禮拜6嗰日嗰個草地賽事咪有一場兩個10磅仔串 Q， 求其嗰場係啊，10磅仔而家真係好着數。係咯，有着啊唔着啦，有時啲啊。大熱連贏就3搭4嘅，都始終減4倍磅都係着數嘅，多嘅。咁但係即係比對嚟講啊，係啊，咁但係你賽馬世界佢定得呢啲咁嘅數據，咁梗係即係將嗰個賽事係拉到均匀啲噶嘛。唔係啊，舊陣時冇初啊，冇10磅減嘅，即係嗰啲告東尼啊，嗰啲啱啱做見習生嗰陣減7磅啫嘛。我哋都係噶。咪咯，而家就減到你10磅咁啫嘛。好啦，紅燈亮起，開始入閘。哇！隻金牙食力近幾次都扭計㗎喎。咁啊，等佢第一隻入先啦吓。而家倒轉咗，出咗絕招㗎啦。佢話唔使啊，杜西我話唔使出絕招，應該好似收翻兩條帶咁咧。唔使就唔入咯。係喎，又拉翻出嚟喎條帶。哇，掂喎呢招，都唔使啦，係咯。啊，真係完全唔衰啊 ！No thank you, no thank you， 咁啊搞掂，快樂力量。第二隻準備開水入閘，因為神聖之星，因為金牙石力喺裏邊入咗之後喺度跳，佢做咩冇人喐？啊，神聖之星，快樂力量。摩登時上嚟啦，好行埋去都冇事嘅，啲馬好順好乖嘅入閘都。睇隻踏雪赤兔，冇問題。跟住入閘，絕影無影，哇哇哇咁啊！嗰啲電算機喺度嘰嘰噏噏啊，哇哇哇咁喺度話啦，淨係勝利猛將
摩登創意，行雷。咁我都嚇一跳，啲馬好在冇跳。準備入閘啦，摩登創意。好啦，都搞掂埋啦，第二場特別賽啦，50分或以下嘅馬匹，1350米準備。準備啦！一起步嘅時候，見到咧中間較為快啲嘅咧，就嗰隻快樂力量支咗出嚟嘅，踏雪赤土都幾快下嘅喎，喺外檔黐住佢喎。咁啊，然後咧喺內檔上嚟嘅咧，仲有隻摩登創意咧，黐難嘅神聖之星。咁啊，後邊跟住咧勝利猛將，大概呢個第5位，拍住咧內檔嘅咧就係呢個摩登時尚。咁啊，然後個零馬位跟住嘅咧，先至見到咧嗰隻咁嘅金牙食力啦。咁啊，然後再個零馬位咧，先至咧仲有咧啲絕影無影啊咁樣。話遠遠包尾嗰隻又冇問題嚟嘅，過呢個800米段柱嘅時候，喺前面度咧單騎帶領呢個踏雪赤兔啊，放嚟一個馬位多啲嘅，守住第2位嘅神聖之星。咁啊，中間上嚟嘅快樂力量喺呢個第3啦，然後勝利猛將咧喺外檔嘅第4啦。咁啊，外邊仲有隻金牙食力喺呢個第5。咁啊，然後再後啲堆咧先見到摩登創意啦，跟住佢哋批後邊嘅咧仲有隻絕影無影啦，然後再後啲堆咧先仲有隻摩登時尚，遠遠包尾嗰隻咧仲係冇問題啊！入嚟最後直路嘅時候，喺前面神聖之星係飛到咁走啊！咁啊，而家咧外邊啊呢個大熱門啊，6.5嘅啫，開始騎啦。咁啊，但係咧見到啊中間上嚟有隻摩登創意，外檔咧仲有隻金牙食力喎。喺呢度咧就見到佢啊，嗰隻摩登創意咧仲喺中間度飄離咗添。咁啊，守住第2位嘅裏邊神聖之星，咁啊中間咧仲係勝利猛將跑過第3。第4名咧先至係嗰隻絕影無影。哇，原來2號最後獨贏就15倍嘅29嘅連贏位啊！哇，150倍。我哋都話好奇怪，冇理由隻3可以熱得咁緊要。一換人嗱，有得影，但係睇下9噶啦，照計。嗱，咦唔係喎，唔係喎，有得影下。但係因為俾隻2號遮咗啊，9就高啲，3同9俾人遮咗。 9就第4就係5號馬絕影無影啊！呢隻馬冇理由10。哇！一入直路。一望望阿普健士，即係好似新加坡馬望一望嗰個莫雷拉，真係你幾人鬥紅咧，懟上嚟嘅啲馬。咁但係你呢場都好奇怪嘅，你睇落都1號一早就褪咗，係嘛？完全係冇得鬥，你估唔估到1號係冇得鬥嘅馬嚟？啊！好近啊！第2、3名，唔知2、3啊29啦，2、3啊得8倍嘅啫。如果係啊，嗰隻3號就150都做2拉嘅，睇下今次會唔會褪落做3拉嘅？但係而家好奇怪，睇落就好似係9喎，睇落就9啊，睇落即係個頭好似高啲咁啊。騎師嘅位置，我覺得呢場奇怪在你事前就係睇1、3、4最好嘅，結果咧就1、3、4咧係得隻3叫做好少少啫。睇馬直驚。冇計啊！真係，而家即係每次鬥到入直路，望一望普健士嗰個咧，都腳軟噶啦。其實去到呢度應該係隻2號鬥3號。你次次佢喺直路都鬥贏你嘅，到你入邊嗰隻9號，又將佢神化。咁但係你次次都鬥唔贏佢噶。澳門係嘛？澳門莫雷拉啊變咗。咁你真係鬥唔贏佢，次次佢咬住你之後，你都係直路輸俾佢噶。29啊，29啦，150倍 Q， 爆啦。15倍 win 啊，15倍 win 啊，係啊，150倍嘅連贏位，大熱門啊，翻嚟跑第3嘅，都話其實豬都有飛嘅呢個已經啊，但係啲飛好奇怪嘅，側到隻3側到咁，跟住1、4又冇埋啊。有啲嘢好難睇得通。係隻3號真係鬥盡俾你睇啦。佢又唔係冇騎嘅，佢真係跑嘅。10個01啦，結果位置全部。好啦，睇睇暫停派賽啦。好啦，第2場賽事啊，跑第1名2號馬嘅摩登創意啊，獨贏派152個半啊，位置係派10蚊1號。跑第2名9號馬嘅神聖之星啊，位置都係派10蚊1號嘅。跑第3名呢3號馬嘅勝利猛將啊，位置係派10蚊1號。連贏位2搭9係派1856個半啊，3重彩2號9號3號係派9716蚊。
跑第4名係5號馬嘅絕影無影。頭馬跑出嘅時間1分23秒4啊，頭馬贏2馬半個馬位，第2贏第3短馬頭位啊。好啦，咁啊9000幾蚊3重彩啊 ，Q 都接近2000。咁哇普健士啊，手風真係順到不最慘得了啊。我哋條1、2、3、4啊，都俾隻9號隊冧埋。真係諗唔到嘅，講真。你話我都唔知，因為又唔識黃不如嘅，不過佢喺度咧嗱，我包你冇影啊！即係雖然係冇答案啊，你話冇答案，但係呢個答案咧，你擺個心裏邊講出嚟咁解啫嘛，係嘛？就係咁啦。嗱，唔係佢騎咧，嗱仲有2場黃不如啊，要換噶啦咪咯。執錢堆啊，睇下邊個？真係幾鬼驚佢啊！嗱，佢真係懟隻狗出嚟。但可惜呢隻9號個位置得10蚊1號。係咯，咁辛苦。10個01，嗰啲位置 Q 好分。咁係啊，位置 Q 應該都幾好分嘅。冇咗14啊。你有隻3啊，冇你計啦。而家唔係咩啊？換咗喎，隻9號換咗余建豪啊！9號拖全餐啦，買位置 Q 啊！你睇下分賺幾多錢？咁係睇嗰隻29㗎咋，睇嗰條29。你估嗰條39少錢啊？邊有人買㗎？賽前好快就會揭曉啊！呢個位置 Q 派彩。你一陣間你就知㗎啦。馬主好開心啊，着住件紅衫。阿肥林都捉埋人哋攞啦。總之場都係姓林嗰啲搞掂啦。都係叫做肥林，有個花名啊，冇辦法噶啦。其實好啦，捉到鹿唔識脫角嘅啫。澳門第2場賽事派彩作實嘅，跑第1名2號馬嘅摩登創意，獨贏派152個半，位置係10蚊1號。跑第2名9號馬嘅神聖之星嘅位置都係10蚊1號。跑第3名3號馬勝利猛將嘅位置都係10蚊1號啊！連人位2搭9係派1856個半，3重彩係派9160蚊。即刻睇下位置 Q。位置 Q 派咗2搭9係派267蚊嘅，2搭3係派20蚊，3搭9係派188蚊，188個半嘅。包括派咗正獎8搭2係派585蚊，安慰獎8搭9係派1549蚊啊！哇，嗰條2、3更真係得20蚊，係咪喊咧？真係2、3就冼文樂搭咩嘅就買。又冇科卡士位置 Q 㗎，都冇理由。梗係普健士行先就冼文樂喺後邊咁啊，應該。普健士跑2場1 win 1 Q 啊，已經。唔係啊，佢真係搭親冼文樂都係佢贏嘅。冼文樂一翻到嚟直路一鬥，普健士就輸啊，又爭個10磅啊，又係咁咯。好啦，嚟到新加坡嘅第6場賽事啊，呢場係5班跑1100米啊，我而家懷疑咧唔係爭10磅咁簡單嘅。可能普健士仲叻過冼文樂都唔定嘅，即係爭20磅啦。係啊，應該普健士讓冼文樂10磅。冇錯啦，應該佢讓翻冼文樂10磅。係啦，都未贏過佢，你讓咩啫？你話俾佢聽，你點讓人咧？係嘛？就係咁啊！嗱，呢個世界就好奇怪嘅。新加坡呢場又亂局嚟嘅啦。新加坡亂局，我哋呢度跑咗2場啦，係咩局啊？你話唔亂啊？頭場係14萬幾嘅3重彩，咪咯。第2場就1800蚊嘅 Q， 掹咗條鎖匙出嚟噶啦。咩鎖匙啊？我就派尾咗啫嘛，石哥。真係，咪有陣時捉到鹿唔識脫角嘅，你喺咁短嘅時間裏邊，我睇下呢場啦，5班1001米，咪12匹馬上陣嘅。你唔係㗎，有陣時係貪啊！你嗰個係貪咧，你係
喂中多啲嘅喎，咁樣嘅嘛，買2蚊同買5蚊咁解嘅，如果你貪啲咪好咯，就唔知仲再貪貪啲啦，你就唔夠貪啊！你知唔知啊？咁你要本噶嘛，貪你啲咬到去最擺第3度咪得咯。第一，你唔係同佢簽咗約，你中緊噶嘛。第二，你個本啊嘛，貪賭博啲你賭博啊嘛，事後你就可以咁可以貪啲。因為已經有條鎖匙啦，係有條鎖匙噶啦。唔係嗰個問題，佢個心咧，佢唔係阿安仔嘅意思係。你真係望佢，最好連第4都冇埋咁，最好跑第7咁。嗰日3號啊，跑第7咁，你話唔係我知你話係咪好過癮啊？咁但係你事前你梗跑係諗住，唔係啊，你諗295喎，295嘅捧埋個電算機扯添啦，屌你唔好買複式嘅，你真係你梗有噶嘛諗住。而且你係覺得隻衫好有信心噶嘛，梗係買5蚊好過買2蚊啦，咁貪。梗係買單膽噶啦嘛，呢啲你跑完出嚟冇得講啦。好啦，睇下你知啊嗰啲，睇下呢場你會唔會用咁嘅投注策略啦吓？呢場唔識買啊，亂晒龍啊！呢場真係好亂。你頭先睇嗰啲新加坡俾啲神操片，俾咗幾多隻馬出嚟啊？多之餘幾多隻三粒星啊？咦，咁多就係亂局嚟喎。冇所謂啦。但係你睇落又唔似值3粒星嗰隻馬喎。但係好衰嘅，我哋以為佢亂局佢跑第2圈。亂局都係咁拆噶啦，咪咯。咁啊貪到個盡啦吓。好啦，入閘添啦已經。好啦，咁啊新加坡呢場賽事5班1100米賽事啊，真係貪唔得盡可能。嗰邊又熱咗隻莫雷拉啊，維倫大師。好啦，入閘啦，咁啊已經見到飛人戰士，咁啊順利入咗閘，入邊嘅決定性都搞掂埋噶啦。咁啊另外而家見到咧就超級爵士都搞掂埋，再入閘嘅馬匹咧就真好人，呢啲都係真好人吓，咁啊信心十足噶啦。跟住莫雷拉嘅維倫大師，入邊嗰隻都市傳奇都入咗閘噶啦。好，準備慢慢拖埋你，就是錢。咁啊然之後咧。大步流星都順利入埋，跟住就是錢啦，就是錢順利入埋，再入閘嘅馬匹就大步流星啊，大步流星都搞掂埋，好咁啊，跟住就伊士洛。跟住抉擇，聰明抉擇，快起步。好啦，隨時準備好晒啦，咁啊第6場5班1100米賽事一出閘嘅時候啦，嘛見到最快嗰隻咧就維倫大師啦，已經對咗出嚟噶啦，嘛跟住就決定性亦都守住喺第2，外檔啦邊隻先就是錢啊，響住跟住喺第3位置噶啦，大外檔再就快起步啊，都外檔串咗上嚟響第3、4位置啊，中間夾住咧就唔係超級爵士咁啊，然之後大外檔啦，咪亦都見到隻飛人爵嗰隻伊士洛嚟噶，伊士洛後邊呢先係見到隻大步流星啦，咁啊然之後粉粉啲衫咧就聰明抉擇，然之後後邊綠色衫就都市傳奇啦，都係響後啲位置噶啦，咁啊快起步都響。即係較後少少位置啊，咁啊跟住先係見到啦，咁飛人戰士啊跌到落尾咁滯啦，咁啊而家見到前領嘅馬匹咧已經見到咧吓，咁啊比較快少少，咁啊嗰隻維倫爵士已經喘咗出嚟噶啦，咁啊擺前面有個勢頭唔錯啊，咁啊跟住見到呢個決定性亦都咬咗第2位度，咁啊飛出外檔嘅快起步啦，咁啊然之後大外檔啊仲有隻真好人啦，呢隻都係熱門馬嚟噶，咁啊睇下見到內檔啊，咁啊莫雷啦就維倫大師啦，已經彈嚟2個馬左右啦，咁啊快起步咧暫時頂咗第2，但係真好人呢已經慢慢跟響第3，哇外檔有聰明抉擇啦，追上嚟會唔會入 Q 先？而家見到維倫大師已經差唔多贏緊噶啦，第2名啦，而家見到聰明抉擇啦，喘咗上嚟跑喺第2、第3名咁啊，先係見到真好人。大熱 win 但係60倍 Q 啊 ，win 就2倍，係啦 ，Q 就60倍，8搭12，都諗住一爆，路砰砰聲，都諗住爆，唔會咁順攤啊！隻大 Q。
你哋今日都揀咗好多場許儀啲馬㗎啦，呢場冇得揀啊！又係莫雷拉贏啊！巴西 Q 啊嗰邊， 3場咯喎，3場邊係嘛？莫兩場雷拉第2場贏咗喎， 3場啦，三場啊，三場啊。三場。好啦，翻過嚟睇下我哋澳門賽翻我哋啦。第3場係3班馬跑1050米，睇下隻雅喜。睇落其實都爽嘅，不過表現啊真係唔好穩定嘅啫。好有型啦，幾難搞啊！呢隻更加唔穩定，唉，呢隻出閘分分鐘唔見影，有權贏晒。但係都要揀，好似好有型。呢隻暫時沙地未輸過，杜西奧但係其實呢一隻14檔，再嚟啊見到啊入邊嗰隻啊橋牌大師，波加里馬房另外一匹馬，都搲埋佢噶啦已經吓，跑2場呢啲 number 咧，啲 number 就開咗1、2、3，就8、9、10，即係全部唔同喎。中掘底出1、2、3、8、9、10啊嘛，咪係咯，唔見4、5、6、7，即係暫時啊。咁你開2場，梗係得6個 number 已經好勻循噶咯喎。係哦，冇但係呢重複啊場有冇中間嚟啦？冇重複 number，不過今晚一定有，即係事前睇落應該有場一定係中間嘅第6場喎。第6場嗰度6、7、8幾惡噶嘛？嗯，梗係唔係啦吓8都開咗噶啦，阿8都開咗啊，而家係4、5、6、7啫。 5都應該有嘅。今晚睇4、5、6、7同埋11、12、13、14未開咁啊！呢場都冇乜機會有13、14嘅，睇馬就啊。好啦，就睇呢就龍湖之星啦，搶2段就散嘅。佢都排外檔，所以都唔使驚佢嘅。初出金油獎，本身一隻爛地王，但係乜地王都冇用啦，個進度麻麻地啊，走先啦，冼文樂啦，點睇呢？今次初戴眼罩，短啲咯，就係驚佢。有 pace 都唔出奇嘅。咁啊係，係咁但係即係睇落就短啲咯。頭先咁兇險嘅咯，嗰隻咁嘅勝利猛將都有 pace 咯。 6號啦，好有型啊！今次用翻佩迪哥，沙地嚟講，佢跑呢個路程係最好啊！不過就真係好似係杜西奧喎，好似好啲咁嘅嚇個表現。但係佢呢隻馬都真係冇話連續好，梗係要隔一隔，真係奇怪。咁先有型噶嘛？唔係點叫做好有型啫？咁但係如果以上一場咁高水準，呢場啊應該着數。咪咯，照計係係咯嘅。但係佢又係10位嘅咧，佢變咗全部喺出面追嘅要。睇下呢只啦，20問25，未得咗呢隻馬真係遠離水準。上次跑完先要佢停11日有試閘啊！得翻900磅嘅啫，呢匹馬。再落嚟見到7號，我會開心。跌咗23磅喎，呢隻就。跑咗3場都又係冇水準，而家得翻946磅啫。咁但係佢都唔係好重磅嘅啫，946咩124磅都得嘅。但唔知佢識跑啲乜嘢，而家係佢唔得啫。係咯，
咁啊，你睇個紐西蘭就變化地好嘅，都話嚟到澳門變化地都一注賽咁係嘛？上一場失望啊，一馬未得啦，跟住睇下一場又呢一班馬跑啊，輕易都近過㗎，呢個沙地都係有少少邊線㗎，呢隻都畫唔死㗎。又排咗個6位嗬，嗰啲好似有機會嗰啲馬全部掟晒出去外檔咁樣呢場。余建雄頭先執煎堆都咁鬼好鬥志啊！係啊，我話咗㗎啦，真係自己衰嘅啫，真係。睇下摸另外一隻啊，橋輝大師。嗌啲咁嘅 pace，喂，哦，梁健偉又唔跑得，我又換人啦。哦，哇，咁咪又減10磅。喂，點阿健換阿健，點解㗎？你可以換個10磅騎師落嘅？喂，你一定要揾翻同份量嘅師傅㗎嘛？即係你見習生減3磅嗰啲都係盡量揾翻減3磅噶嘛，係嘛？冇就揾人跑啦，冇就揾啲減5磅啊嘛，係嘛？咁你而家話嘣聲整咗個減10磅，唔係喎，真係得2個位嘅啫喎，啊一係卡格斯，一係佢黃保健士喎。黃不如又唔喺度啦，卡格斯同埋普健士。不如喺度，你唔好咁快話唔喺度至得噶。真係冇啦，即係話佢今日再換啦，考2個啫嘛，而家係嘛？得翻2個啫。係嘛？即係冇騎師可以換，一係卡格斯，一係佢嘅啫喎。咩人都出齊啦，得翻2個騎師，呢場冇坐騎啫嘛。咪減10磅啊！太陽歡笑用保健士。嗱，見到12號啊，飛躍之寶啊，轉一轉啦。見到8號羅寶標區，沙地係未輸過嘅，跑3場贏3場呢個路程。真係啱啱斬下啦，咁啊，但係都有4倍喎。再睇啊，4號興堅啊，興堅，佢前一仗跑呢個路程翻嚟近嘅，輸3個零馬位嘅啫。都係對住啲扎馬喎，打氣好有型。好啦，睇翻頭先啊，咁啊第6場嘅新加坡跑第1名就係12號維倫大師，到贏24蚊，位置12個9，第2名就係8號嘅聰明抉擇，位置40蚊0，第3名就係4號嘅真好人，位置16個7。連人派640蚊0，三重彩我都未講完，佢就轉去1923蚊啊！咁啊8搭12個位置 Q 就196。4搭12 25個半，4搭8呢就158。孖寶正獎111個半啊，安慰獎啊69蚊。哇！頭先講一隻興堅啊，望一望個電算機，呢一場得5倍嘅啫。今晚啲突如其來啲飛都要小心。即係如果你係正常係有飛嘅喎，諗住輕移過嘅表現好似興堅。我真係覺得輕移好過興堅喎。如果你即係而家飛數佢就熱晒。
輕移就15倍，輕堅就5倍。即係你都唔敢諗就輕易啊！而家睇啲飛真係。你唔好理個電算機搞乜鬼咯咁。但係有影響頭先嗰隻啊嘛踏雪赤兔都啲飛熱過絕影無影啊！咪後尾差唔多，大家都60幾倍嘅。初啊，初係擾亂視聽噶嘛。咁佢始終有影響嘅。你而家仲有2分零鐘係嘛？哦如果2分零鐘，我哋要揀揀馬啦，揀㗎啦，揀啦。咁冇啞氣，要2啊，走先羅保標區啦， 258。258俾3飛你啦嗱，唔好話唔醒啊邊度有咁着數嘅？梗係要隻1啦。 ，1、2、3啊，真係啊。 1258。本來唔要嘅就133啫嘛，真係。查緊佢嘅，又排內檔，唉唔好啦，要翻隻1，又唔係唔識跑沙地嘅呢隻。喂，佢好啊，1050。妖你唔記得佢上季連贏4場1050啊？好啦，仲有個好檔喎。買你133就唔同噶啦，有得返你而家123啊123啊，大佬。乜啦你2583隻都咁曳嘅檔位，咁你都揾翻有好啲嘅真係。藍燈啱着起，所以就話呢個換人啊，真係好似啊，有人睇下有冇得影下隻1號睇下。同換莫雷拉冇乜分別嘅啫，忽然間話太陽歡笑換莫雷拉減10磅喎，係咯。咁啊得唔得驚你話？哇，換莫雷拉拉，哇片啊片啊，自己飛出去啲唔係幾羅布阿得驚標區你真係。城就片咗佢嘅喂。而家呢個都真係澳門莫雷拉嚟噶啦嘛，仲有10磅減嘅。所以咧，澳門買，寧願咧唔好啦，都係寧願買唔到，哦買唔到你都仲好啲，好過買咗落去咧，佢搞到你亂晒龍，而家都唔知，因為買咗第3場都死啦，而家冇買隻1嘅，梗係嘛，而家開始喺度驚，驚俾個隊冧，咁你幾慘咧？好啦，見到隻1號啊，太陽歡笑，睇睇佢啊。拖都慢嘅，見到佢梗係唔要啦。咁但係呢個馬房咧，第一馬唔多，喂，但係有機會佢都搏命㗎嘛。收唔收咧？啊，收唔收啊？你鬼佢收唔收啊？佢舊陣時肥過好似隻豬咁，而家減咗45磅，可能仲好咧。呢隻馬如果你即係所謂根據佢嘅體重1065贏到1083嘅咁啫嘛，係嘛咁而家係幾多咧？ ？1052都冇所謂。入閘啊，睇下佢點跑咯係咯，飛都唔敢賣，真係，唉。亂晒陣腳，佢又冇乜興趣入閘咁喎，大家都你有你做紅燈，大家都係耷低頭，各有各做自己嘅嘢。咁啊，可能咧臨場換人，你太陽歡笑，乜換人啫，又唔係換馬，係咪啊？唔使褪後咁多嘅噃，而家褪後咗分零鐘。好啦，第一隻好似想入閘咁啦，廿問廿冇。因為咧佢落咗馬咁樣，又唔係就上翻馬咯。
又落馬喎，又上馬咯，轉個圈佢落嚟啦。咁跟住咧又擒翻上去，咁一陣轉個圈又落嚟啦。咁一啲咁自戀同埋有脾氣嘅馬咧，就擺啲咁嘅空前高手啊！將來你係莫雷拉都話啫，唔知係咪噶嘛？係咪？都幾得人驚噶吓。好啦，跟住橋牌大師開上去入閘走先，大樹快車好有型，輕移我會開心。飛躍之寶，跟住啊雅氣，龍湖之星，跟住就金油獎，仲有3隻。羅寶標區啊，太陽歡笑，撞個閘添，唔知羅寶標區。最後一隻興堅，好啦，搞掂埋啦。第3場賽事3班嚟嘅，1050米，馬不入齊晒閘。黃旗舉高準備，一起步嘅時候啊，見到較為快啲走先都唔慢喎。大外檔仲有隻羅寶標區啊，乜成群馬咧喺前面啊，乜內檔咧見到啲興堅啊嗰啲啊，大外檔喳喳聲呢隻龍湖之星啊飛咗出嚟噶。咁啊後啲跟住咧雅氣喺外檔啊 cut 緊埋嚟，然後再後啲咧羅寶標區喺後邊就上翻嚟咧拍住啲興堅一齊。咁啊再後啲咧，然後啊先見到呢啲大樹快車啊喺個內檔嘅橋牌大師啊嗰啲噶，喺外邊嘅咧仲有啊嗰啲咁嘅輕移啊，仲有咧都好有型啊喺後邊啊吓，哇！有冇人跌咗落馬都唔知邊個嚟噶啦，弊啦！咁啊得翻隻空馬喺度走下走下，咁隻金油獎咧就飛咗出去大外檔嗰度啊！睇下嗰隻空馬係咩嚟啊？咁啊入嚟直路咧，仲有啲我會開心嘅喺個尾嗰度嚟噶，喺前邊度啊隻走先咧，仲好似佔先多少，但係唔係咯，而家隻輕移咧喺中間咧擒咗上嚟噶啦，喺內檔衝上嚟咧，仲有隻興堅啊，大外檔上嚟嘅咧，仲有隻咧就好有型啊！咁啊中間咧仲有隻就雅氣，直中個終點時候興堅第一，第2名咧仲係興移喎，雅氣第3。495，跌咗去1號落嚟喎，橋牌大師嚟噶嘛？4號最後獨贏7倍嘅，49嘅連贏位咧，睇睇先啦。喂，90倍啊！跌2隻喎，1號啊跌，咁啊有隻啊連 number 都冇埋。哦，橋牌大師啦，紅色彩衣啊，橋牌大師啊跌咗落嚟，好啦，隻1號又跌埋，咁就唔知啦吓。哦，換咗佢出嚟跌咗，係真慘。哇！結果雙興1Q，興堅、興移、興堅啲飛都真係有飛啊！興堅真係興堅贏。但係即係我哋覺得哇，四九幾係咯，我哋覺得興90倍啊！都唔係差噶，咁啊1Q 翻嚟啊，4號 win 啊7倍，係啦，90倍 Q 啊！雅氣好有型，係啦，同埋好有型。都全部喺外檔嗰啲羅寶標區嗰啲，啊，或者走先大熱門出閘出得好順利，同埋跟得幾好入嚟直路轉啊！彎諗住鬥後勁佢有啦嘛，但係佢用咗段就冇啦。但係睇到個直鏡啊，好似直路頭嗰度咧有少少內閃嘅走先。但係嗰兩隻馬點墮咧？真係啊！跌咗2隻添啊！嗰隻橋牌大師就嗰個馬鞍就鬆鬼晒嘅。哦，仲有一隻喺後邊喎。後邊咯，嗰隻金油獎直情係飛咗出去。唔係嗰隻1號喺前邊，嗰隻包尾嗰隻就橋牌大師。係啦，橋牌大師甩晒嘢噶啦。但係真係喺邊度跌咧，就冇懷疑。
喂騎師起碼咯喎，有罰前面今日咧，呢隻橋牌大師呢，要試安滿意先准再試啦。哦，又兩個字跌兩個騎嘅師威晒，喂，阿文東換定馬褲啦，係跌多兩個冇人騎啊！咦，我做唔到榜喎，我都係啊，你俾隻一號我我都自己做唔到㗎。啊！你掂啲喎，你成日話減我哋肥啊我哋嘛，超磅啊嘛，我哋但係我落去又有得減10磅喎，係啊，係喎，咁啊做唔到榜咁大鑊啊真啦。減咗10磅做唔到係啦。你唔俾我減10磅，我唔落去喎。 130幾呢個磅位好似40年前噶咯，跟住40年前，跟住都未聽過有130幾噶咯，即係而家最重磅都130幾啫嘛，係嘛？ 133咯。好啦，我哋睇下第3場澳門賽事嘅暫定派彩啦。跑第一名4號馬嘅興堅啊，導贏派72蚊，位置係派28個半嘅。跑第二名9號馬嘅興兒，位置係派60蚊。跑第3名係5號馬嘅雅氣啊，位置派32個半。連贏位4搭9係派943個半啊。三重彩4號、9號、5號係派8782蚊。跑第4名係6號馬嘅好有型。頭馬跑嘅時間呢係1分03秒2嘅，第一贏第二1個馬位，第二贏第三一條頸位。轉咗攬添，羅寶標區。阿咁啊，你唔輸過遲早噶啦，呢啲就14檔啊，同埋佢唔係話真係一隻咁犀利嘅馬，講真係嘛？我一陣如果有時間嘅話，睇下導演可唔可以即係揾翻墮馬喺邊度㗎啦跌落嚟嗰條片俾我睇睇。稍安無躁，哇今日實俾你。今日都幾多呢個情況出現，都計埋呢兩隻嗰啲咪喺賽後冚唪唥剪咗佢出嚟啊，剪咗啲片出嚟啊，橫掂都係一齊碌低咯。開頭就咁睇賽事嘅睇電視嘅時候咧，都係得一隻嘅啫。原來 last 原來有兩隻馬跌咗落嚟。唔係嗰隻一嚟嘅，見到嗰隻就見唔到嗰隻係咁咪好早跌咗落嚟。見唔到嗰隻係10嚟嘅。徐錦輝啊，啱啱先受傷復出嘅啫。咪希望人冇事啦吓。咪普健士喎，仲有嗰件事又唔知點啊，唔知點喎。兩隻馬都排內檔嘅，橋牌大師係排2檔，太陽歡笑排5檔嘅。但太陽寬恕都慢嘅，都唔係好快。咁其實啊，嗰啲咁嘅興堅都係排內檔啊，興兒興堅啊咁樣。唉，第3場都知道佢爆，就估唔到佢卿卿我咁就搞掂。啊，如果我會開心，跑第3咪卿卿我咁啦吓。好啦，我哋先睇咧第3場正式派賽啊！跑第一名4號馬嘅興堅啊，獨贏派72蚊，位置係派28個半嘅。跑第二名9號馬嘅興兒啊，位置係派60蚊。跑第3名5號馬嘅雅氣啊，位置係派32個半。連贏位4搭9係派943個半。三重彩4號、9號、5號係派8782蚊。位置 Q 啦，4搭9係派148個半嘅，4搭5係派87蚊，5搭9係派246蚊。馬步派彩正獎2搭4係派983蚊啊，安慰獎2搭9係派123個半。咁啊睇完呢場嘅正式派彩噶啦。咁啊嚟緊啊，睇睇啦，睇下邊度跌落嚟。哎呀，哇！呢度已經跌，哇！成隻馬反晒喎。佢棘隻1號嘅啫，隻10號啊，10號哦棘隻1號，係喎嗰隻1號都好傷喎，咁樣啊飛身落。不過就真係連人同馬一齊碌喎。即係先跌落嚟嗰隻係10號。 10號嚟嘅，10號嚟。哇！後面啲馬就嗰個好緊要啊，係啊。哦係都幾危險喎，希望係有驚無險啊，騎師。咁嗰隻10號
碌低嗰隻腳打到1號，咁啊連1號都飛身落啲馬落嚟。有陣時就咁樣啊，就變咗唔鬧得啦。你話鬧佢，你換嘅，咁啊幾鬼危險咧！你啊換一場上陣就多一個危險機會。行船跑馬3分險啊！係咯，咁佢寧願行船啦頭先，行船咁啊整落水啫嘛。係噶，鐵達尼啊，你勁轟轟聲咁落去噶。冬瓜啫，鐵達尼真係。好啦，就見到睇下影頭馬上嘅情況。我今日都算係開齋日嚟嘅喎，呢場係興建第一場嘅澳門嘅頭馬嚟嘅。一轉咁又轉咗海外賽事啦。呢場係第7場啊，4班跑16米。